Hello，我係明仔啊。今日我哋嚟到中山嘅三鄉鎮呢個龍悅花園呢度啊。依家因為最近咧好多港澳街坊同埋一啲華僑咧話想過嚟呢邊置業，但係又唔知啱唔啱自己喎，想租啲樓先咁啦。明仔今日咧就帶大家過嚟睇呢套140平方嘅，就係我哋1500尺左右。嗰一個4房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啊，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小區啦，係雅居樂啊，嗰啲物業咧做到，你睇下啲綠化同埋啲水咧都非常之好嘅，保養得啊，包括我哋呢個有個會所啦、乒乓波啦，仲有個泳池嘅。泳池咧依家暫時係冬天，所以冇開嚇，到我哋出年之後咧就會開㗎啦。嚟啊，睇我哋呢個東南亞園林嘅一個園林嚇，風格非常之舒適啊，就好似去到度假咁。所以住喺呢邊咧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喺我哋樓下呢邊就有一個港式嘅餐廳啦，同埋粵菜啊，包括好多飲湯啊、食飯嘅地方啊，包括我哋樓下咧就有便利超市啊、髮廊啊，同埋診所。嗱，見到我哋賣蛋糕啊、錢大媽買餸、生鮮超市，仲有我哋嘅按摩、洗腳，好旺啊！呢度生活非常之方便，有大森林同埋啲餃子都係有嘅。啊，對面就係我哋景豐嘅一個小區。去到雅居樂車站嗰度，就有直通巴士可以返到香港、澳門嘅。好啊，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去睇下樓啊。好，我哋而家上嚟到呢個屋企啊，1500尺左右。我哋呢個係141平嘅4房2衛嘅。入到嚟咧係我哋嘅放鞋個一個地方啊，嗰啲鞋櫃啊都係整好晒㗎啊，仲有塊鏡。出門之前咧都可以照下自己個碌靚唔靚仔嚇。呢個戶型咧最大嘅亮點咧就係南北通嘅。嗱，我哋可以睇下係雙露台嘅，嗰邊係南邊，呢邊係北邊，所以係南北通。嗱，我哋呢個廳啦，啲真皮梳化嚟㗎。你睇之前業主咧都係用啲真皮嘅，跟住開間咧都可以達到4米嘅，所以好闊落嘅。呢個梳化其實係好大㗎啦，我哋可以睇到。呢邊咧就係廚房嚟嘅嚇，廚房你睇入嚟2-3個人係完全冇問題嘅，喺呢度煮飯啦。如果唔中意煮飯嘅咧，喺呢度到時候打邊爐都 OK 嘅嚇。嗱，我哋呢個露台啦，望出去就係睇我哋園林嘅。喺呢個位置咧非常之方便啊，樓下就有食肆啊，嗰啲港式餐廳啊，食飯嘅地方啊，而且對面仲係5星級嘅一個酒店嚟嘅，包括我哋呢啲洗衣機啊、熱水器啊，全部係配齊嘅啦，所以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啊！我哋港澳人士咧，同埋一個華僑咧，如果想返嚟嗱，未知道咩情況，想睇下啱唔啱自己啊，先就可以先租屋，到時候再考慮買唔買係嘛？我哋首先第一個呢個係客房啦，客房嘅採光都係好好嘅，而且都配咗已經有衣櫃嘅啦，空調啊、衣櫃啊、床啊，全部係有嘅。公衛呢邊咧，公共洗手間呢邊都係3段式嘅，3段式分離嘅，因為呢個屋咧業主係置留咗一段時間啦，所以個衞生都未搞嘅。如果到時候邊個睇啱咗咧，搞好衞生咧，就好靚仔噶啦。嗱，呢個係第2個客房，呢個就細少少，可以作為客房啊、朋友啊過嚟玩下，可以住1-2晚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個係第3個房。第3個房同樣都係衣櫃啊齊全，床啊包括都係明窗嘅。
我哋都有窗簾嘅啦，如果係休息嘅時候，窗簾一拉，跟住就非常之安靜嘅啦。呢度算係鬧中取靜啦。我哋過行路幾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順昌廣場1+1超市大潤發都係喺呢附近嘅，所以生活非常之方便，而且去到雅居樂車站就有直通巴士可以返到香港荃灣太子嘅。呢個我哋主人房係一個套房嚟㗎啦。啱先展示咗洗手間，呢個係我哋嘅主人房啊，望出去南向，採光咧非常之好嘅。同樣呢個窗咧好耐未搞衛生嚇，但係咧都係可以睇到採光好好嘅。成間屋咧保養得咧都算 OK 㗎，而且佢呢個係4房喎，1,500尺先租，依家係開價3000蚊。呢個係開價3000蚊，如果揾到明仔咧，仲可以同你講下傾下呢個價嘅。我同你業主同業主傾，大概2000幾蚊就可以攞低嘅啦。呢個1,500尺南北對流，呢個大客廳係嘛？所以呢套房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有興趣嘅咧，返嚟呢邊中山珠海想租樓先習慣適應下嘅咧，可以聯繫到明仔評論區留言或者 WhatsApp。今期到呢度先，拜拜。